三國時代名將馬超經常都用一種叫做鋼彈嘅暗器，預先就將鋼彈吞落個肚嗰度，喺緊急嘅關頭就會運氣噴出嚟，咁就可以將對手打敗嘅啦。嗱，而家呢位高榮祥先生呢，亦都試下表演呢樣嘢。佢吞咗粒5兩重嘅鋼珠落肚。冇啊，冇喺個口嗰度啊，證明吞咗落去。點證明呢？摸下就知啦。男士摸完到女士，咁都未算喎，童叟無欺啊嘛，細路仔都要摸下。咁嗰粒肯定就唔係膽石啦。如果咁容易摸到膽石嘅，就唔使咁麻煩周圍照啦。係人都證明咗嗰粒鋼珠呢，就喺個肚裏邊。高師傅開始運氣啦噃！哇！有嗰啲氣功，谷到個肚腩啊，好似生鼓脹咁樣。睇住啦！跳起，成粒珠就噴咗出嚟。我哋再睇多次慢動作，神奇嗎？哎呀，喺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乜嘢喺度得㗎？唔使咁心急，嗱，睇住嚟啦。係條咁長嘅蛇嚟啊，喐緊噶。咁高師傅究竟想搞乜東東呢？嗱，話俾你聽啊，高師傅頭先係吞咗鋼珠，而家就要表演吞生蛇。鋼珠就係一種死物，冇咩咁巴閉啊。但係生蛇就唔同啦咩，佢識得捐窿捐罅嘅。幾牙煙。嗱，仲有啊，如果俾蛇咬咗一啖，唉，仲結啊！高師傅都好小心拎住佢，跟住點呢？你眨下啦，一啖，哇，好嘢喎！說時遲那時快，一啖就吞咗條蛇個頭，咁然之後就監生吞佢落肚，哇，吞咗成半咯噃，繼續努力。肚腩都脹咗啦，係咁質啊！哇，都質咗成大半啦噃，好辛苦啊！咁跟住呢，就用一條紅色嘅絲帶打個記號喺度。嗱，條蛇仲生勾勾噶，睇唔睇到啊？嗰條尾仲喺度喐緊嘅。而家講嘢都講唔到啦。喂，高師傅做咩啊？肚痛啊？加火啦！喂，唔緊要啊嘛。你哋唔使咁擔心啊，因為我哋高師傅氣功唔係嘢少。嗱，蛇有一種特點噶，只會向前走就唔會向後退嘅。咁而且向前走嘅力量相當之大下。而家我哋高師傅就要運用氣功，將呢條蛇頂翻出嚟。睇下，好努力咁運緊氣啦，出嚟，出嚟，食奶嘅力都出埋啦。就得啦噃，好嘢！能夠將成條吞咗入肚嘅蛇，而家呢吐翻出嚟，都算得係絕世奇功啦啩。度一度，哇，
吞咗入肚嗰橛啊，足足有成尺幾兩尺長噶。